我本身係諗住嚟食雪糕，但係好可愛啊！見唔見到佢個袋？講咧，啱啱有個當地人同我講嘢啦，佢用唔鹹唔淡嘅英文，我又用唔鹹唔淡嘅英文，之後我哋兩個喺度傾偈啦。佢話咧，亞洲人好中意揾佢學法文啦，然之後我哋互課 IG 咯，好搞笑。因為去機場就需要40蚊加紙，同埋而家落緊雪，所以我就決定 call Uber 早啲去咗先，順便溫下書。因為其實呢度都行到懶啦，除咗食嘢咯，但係其實我今朝真係食得太飽，一啲都唔肚餓，所以我決定而家去咗機場先 call 車。我3個鐘頭嘅 solo trip 就完咗啦，因為我而家已經上咗車去緊機場，我覺得幾開心嘅，其實喺度行下。我想講呢個司機係我遇過最好嘅一個司機咯。未上車佢見到我咧，佢就幫我搬行李啦，等我嚟咁樣樣啦，即係佢用肢體語言講咁，然後佢仲會幫我閂門咯。因為我哋嚟嗰程嘅嗰個司機係完全唔理咯，佢想唔理，然之後最後真係冇理到其中一個叫，所以我就覺得呢個司機唔錯。大見到中央圖書館。Hello 大家，效率滿分嘅我已經寄完行李同埋去完廁所，而家係差唔多去等 check in， 然後我發現呢個機場係冇 Tim Horton， 加拿大境內嘅機場喎，冇 Tim Horton， 佢嗰邊都有 cafe 嘅不過，但係我唔想行過去，然後我諗住喺度休息一陣咯，然後 check in 就食飯，我諗住5點 check in。而家應該會執下嘢先。哦死！所以而家去過 security 之後去食嘢。而家面臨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好急了，但係我揾唔到人幫我埋單。呢個係我見過最適合走單嘅餐廳。
搞笑，佢有個圓形嘅吧台嘅，跟住然之後咧，佢吧台圓形對面嗰個咧就望住我噶嘛，即係佢就見到咧我係一個極迷茫嘅亞洲女，凍咗喺度等埋單。突發啊！大家啱啱發現聽日嗰堂唔使上。佢呢度咧勁得意咯，佢有勁多款咯，佢個吉祥物，佢個唔多靚嘅吉祥物，有勁多款咯，好可愛啊！呢隻好 Q，呢隻好似我。佢呢度咧仲有皇冠啊、權杖啊嗰啲咯，我勁中意呢啲，唔係講笑。我要登機啦，我都仲未做完份功課，但我做咗一半。登機大典，快啲執嘢，拜拜。上個呢去多倫多勁多亞洲人咯。呢個係我嘅宵夜晚餐，仲有條腸，見唔見到啊？好鹹，難吃哦！忘記頭先嗰啲嘢，我哋要食生果。生果唔錯，雖然我唔知生果可以點樣做。加拿大七仔，by the way，唔知邊個留咗隻鞋喺嗰邊。最搞笑，佢平衡到咯。終於，佢個卡塔終於準備開俾我哋 check in。我打咗3個鐘頭機，打到眼水都流埋咯，呢度真係勁攰，但係我都仲打。delay 到佢已經唔諗住再通知我啦。8點嘅，而家8點9，但係一個人都冇同我講咯。把聲，諗到 Edmonton 都仲未係我嘅 final destination， 我都好攰。Your crew has given us the thumbs up. We can begin the boarding process. We call up the boarding zone, and we'd like to invite those guests who are直頭唔使做 homeless， 有得上。Hi 大家，我剪片嘅時候發現我未拍 closing。今日係搭巴士返咗屋企，然後嗌外賣，同埋自己煮咗啲蒸飯，食、沖涼、瞓覺，瞓到第二朝7點。然後又再開始我嘅學生生活啦。鍾意呢條片記得 like、subscribe， 唔好 share，因為我好醜樣。